年29落雨，點會諗到過年前竟然落一場大雨嘅，搞到大家嘅心情咧都非常之肉酸。我媽話咧，即係假如年29、年30晚落雨嘅話咧，咁整個新年應該咧都喺雨邊上咧就係度過噶啦。嗱，雖然講咧對我就冇咩大影響嘅，因為喺新年嘅期間嘅我咧就係病屋企嘅。即係年30晚啊、年29啊，或者咧年初一嘅話咧，我多數都喺屋企 hea 就唔出門。咁啊，對一啲朋友嚟講嘅話，喂，咁就唔係咁好啦，玩唔到炮仗啊嘛，或者年初一要去拜年噶嘛。所以咧，搞到而家嘅天氣咧都清清冷冷咁嘅樣。以我嘅了解，過年應該係熱辣辣噶嘛。咁但係諗深一層嘅話咧，咁其實中國好似係都係冬天嘅喎。突然之間覺得自己好似喺外國過年添，都幾有 feel 下嘅。咁但係無論如何，新年咧最緊要大家齊齊整整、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。有啲人咧中意新年就係熱熱鬧鬧嘅、興興奮奮。咁但係我咧就比較中意靜靜地，可以喺屋企做下自己嘢，終於有啲時間好好咁休息。冇人得閒理你，因為大家都好忙，準備要迎接新年啊！祝大家新年快樂！